因為當時你仲係海味經理人，所以你唔係話真係全職啦。咁所以你一上入黎生經理人嗰時咧，就有風波啦，有啲所謂嘅忠實 fans 咧就走嚟同啲報館啊投訴啦，你覺得你唔應該做黎味經理人咁樣。呢啲嘢對你呢方面先有冇影響？其實調翻轉咧，亦都可能當時有啲聲音一定刺激我，推咗另一邊做，更加要做。咁但係都係要多謝黎生，因為黎生真係公開同我講，就係佢相信我，佢即係話佢好清楚嘅所有嘢，好清楚嘅。咁我亦都明嘅。咁我其實即係我哋好難過啦，海味離開咗我哋。但係當時我都要多謝海味，因為我都有同黎生講過，就話我都要徵求海味同意，因為如果海味覺得可能會影響到佢，就係怕呢啲咁嘅不必要嘅影響到佢，或者係我幫咗你，我就少咗時間幫佢，可能佢會唔想。咁如果佢真係唔同意，我都唔會做嘅。我唔可以咁樣嘅。咁我同海味講完之後，海味就好講唔緊要租，因為其實嗰陣時我哋已經一路有一個助手叫 George， 我個中學同學，然後佢亦都一路有幫住海味嘅。咁我就可能 George 去幫手睇你多啲啦。同埋嗰時我哋有一個朋友鄭振當先生嘅嘉禾嘅一個製片，咁佢一路幫手。咁就變咗話，如果係咁，我就跳出嚟，好似一個顧問咁睇住，就等佢哋兩個實際去幫你啦。咁當時海味亦都對我有信心同埋支持啦，佢都覺得係嘅，即係佢都覺得我應該係行前一步做一啲，做一啲再可能個 scope 大啲嘅嘢咁佢就冇問題，租你去啦。咁所以我先至真係做。咁好啦，至於嗰邊咧，就因為黎生即係企咗出嚟講，我相信係做處事嘅方法，一件事還一件事嘅咁。咁我當時我好記得，我就淨係答咗佢，我唔會理人講嘅，即係既然我自己接呢個 job。我就會全心全意去做，我係分好清楚，同埋我永遠相信人久見人心嘅，咁所以就做咗。而家談起海味都有啲，雖然我唔係同佢好熟啦，都有訪問過佢，覺得佢係一個好有性格嘅女仔。喺我訪問嘅印象都好難忘。我相信你哋嘅交情就更加唔使講。當你聽到呢個消息嘅時候，當然應該好驚訝。你哋係咪之前仲有冇聯絡㗎？應該咁樣講嘅，即係其實我如果冇記錯，好似93年已經幫佢，所以你記得吻別就係我幫佢拉入去俾阿張三拍啊，俾阿張文國導演拍佢同海友。呢個亦都係對海味嘅事係好緊要，所以我其實就睇到一聽隻歌，我覺得好聽同一定得嘅。咁同埋我亦都覺得能夠將佢轉一個咁嘅形象，係幫到佢後邊嘅發展嘅，特別係台灣。咁一路幫佢幫到係2000咁上下啦。其實我雖然話我幫黎生，但係我由95年到2001、02年嘅時候，我都一路仲有幫緊佢嘅，就特別係 George 一路去實行。咁就佢突然間有一日同我講話，佢想翻北京啦。咁我當然知咩事啦，當時。咁我就問佢：你咪考慮清楚，真係要咁啊？咁佢話係咁，我好咯。我通常都係好尊重噶嘛。係為咗愛啦。係當時事啦。咁但係咁佢亦都覺得佢自己可能翻去嘅發展可能大啲嘅咁就佢就翻咗北京。咁跟住其實去到北京，我已經幫唔到，已經咁遠啦咁就我記得佢做包式藥，即係寫呢個包式藥，其實都係我幫佢拉入嘅，因為當時啲人都再打俾我，咁我就 refer 咗俾佢當時話喺北京幫緊做嘅人特別做嘅。咁之後就真係大家都覺得我喺北京仲有見佢嘅，咁但係就後嚟可能佢又喺北京忙啦，咁我呢邊又好忙啦，咁就大家都淨係有時會係訊息聯絡啦咁到最後就已經去到唔記得去到，即係後嚟已經大家慢慢就冇再點聯絡嘅，咁啊直到佢做佢翻嚟香港拍劇，咁就因為我又忙到不得了啦，咁佢又拍劇呢節實喺呢度啦，咁所以都冇真係見面啦，特登坐嚟聚舊嘅，咁但係大家都掛住大家嗰時我直接有 message 咁樣啦，咁就直到後嚟就突然間佢個微信同埋電話都轉咗，我就揾唔翻佢啦，咁我就覺得唔好刻意啦，即係都係隨緣啦。直到佢拍《武則天》冰冰同佢嗰啲吳志廷就嚟香港做宣傳，咁志廷就話俾你聽，原來佢同佢講咗好多同合作嘅時候啲嘢啊，即係講咗好多好開心嘅嘢。志廷都係你當時係啦，係我嘅藝人啦。咁我就特登係入咗 TVB 嘅廠同佢見咗一次面，咁就好開心啦。當時就互相又交換咗微信啊咁啦，咁都有聯絡。突然間有一日個微信就 block 咗，唔知點解又話唔得啊咁就再冇聯絡嘅。咁起碼都冇聯絡咗5、6年，即係我係15年同佢見咗啦。咁佢係前年就咁嘛，咁有幾年冇聯絡，咁就突然間有一日就係收到一個記者朋友俾我消息，
咁你哋印象周海媚有冇一件即係你哋相交比較難忘嘅嘢？佢係一個好爽、好爽嘅人，同埋一個真係好重視朋友嘅人嘅。咁嗰陣時我哋都曾經試過去到一啲低谷潮，即係揾唔到方向，咁大家都即係都會坐喺度飲兩杯之後，就大家會傾訴啊，會即係好肺腑地去傾訴，甚至乎大哭大笑啊咁。但係跟住就大家碰杯就努力咁，即係嗰種，即係佢係一個咁嘅人。係咯，因為我覺得海媚其實都將自己嗰啲嘢收得好深係。即係佢唔係咁易向，但係佢別人去公開自己係咩心事嗰種人。咁我哋都傾到心事嘅，所以都好誇張。